好，大家好，嚟個 Patreon 嘅 update。咁啱啱星期一啦，啱啱鮑威爾1點鐘講完嘢，咁好似佢都喺嗰個會議嗰度做個 opening speech，但係冇嘢代表到，冇乜講嘅嘢，講埋嗰啲歷史嗰個 speech 嗰啲嘢，咁冇講今次經濟嘅所有嘢，咁佢都醒目嘅，都冇講任何嘢，咁所以個市唔喐啦。嗱咁宏觀下先嗱，其實今日咧成件事就係黃金爆咗出嚟，咁黃金爆咗出嚟咧，我哋就係應該咁睇嘅成件事。咁但係有啲奇怪，如果咁睇個市應該跌嘅喎，咁啊 Bitcoin 就有跌啦。嗱，所以黃金咧呢個星期一突咗出嚟啦，我覺得成個星期會上翻嚟呢度。咁我哋就揾啲位回調買升，回調買升。咁今日升咗80幾蚊，你唔好買啊！係啦，咁有咩位咧？嗱，首先呢度有個阻力啦，要知道畫晒呢啲阻力位，呢啲四小時度嘅阻力啦，就係3410啦。你要知道，咁如果你買下彈翻上去咧，要食糊啦。咁我諗佢突破可能會回測嘅，回測咧可能係啲位啦，即係兩個位嘅，呢個位第一，呢個啦，或者但係呢個唔會啦，啱啱頂。如果係突破冇得追，即係嗱，依家最驚佢衝咗上去，你又冇得買啦。如果佢回落嚟呢度，我覺得值得買上，或者3333都係嘅，即係佢有機會係呢個位啦。係啊，如果呢度波段嘅0.618 4小時圖應該就係呢度啦，但係我覺得應該高啲嘅。你問我有啲難㗎呢個，所以聽日先至俾到 tips 大家。咁依家唔好買上啦，可能會回落嚟打一打3333先上翻嚟嘅，所以我覺得你可以喺 set 33367嗰啲位買 set 買升，係啦。咁唔喐啦，呢度唔知咩事啊，唔知鮑威爾講啲咩啊，冇乜太 detail，好短嘅因為。咁但係 VST 我哋買咗好彩啦，今日爆上去啦，咁非常之好啊呢個形態。咁如果爆上去，呢度有少少阻力，希望可以衝咗上去啦呢個星期。咁唯一就係咁，咁其實個美金咧又冇力喎，唔會升上去喎，未開邊，唔知升定跌，咁所以要等咗佢出咗邊先嘅，係啦，你先有形態。咁我覺得最好就係黃金啦，突破任何回調你都要買升啦，係啦。嗱咁如果日線圖嚟講有一個好穩陣嘅位咧，有個 supportive 咧就喺呢度，都係，即係呢個3323你可以 set 定嘅。呢個位，如果任何回調呢個位你都應該係買升，我轉頭都會 set 翻，係啦。咁頭先嗰個位4小時圖啦，我會食糊咯，即係我係會呢幾個彎遊走咯。咁呢度唔好理佢咯，咁 set 呢個位啦，係啦，呢個位啦，3414就食糊啦，咁3322就要買入啦。咁 S&P 就唔知想點啦，即係呢個位其實橫行冇突破啦。咁其實今個星期咧，其實有啲歐洲嗰邊會議息啦，有非農啦，咁呢啲就係相對重要嘅。但係我覺得呢個星期我估都係睇中啲消息嘅。點解個市一開頭跌又升翻上去咧？因為佢話嚟緊同唔知星期三定星期四同中國開會啊嘛。如果中國開完會又話 OK 嘅，咁可能又爆上去咯。咁睇翻呢個市寬啦 refresh 下佢先，橫行又唔知想點，所以冇意思冇嘢睇。咁再 refresh 下今日依家1點鐘到個 stop back 啦，咁啊調翻轉買翻科技股。AVGO 咧下個星期四出成績嘅，係啦，呢度星期四收市後，我諗 Lululemon 啊、AVGO 啊、DocuSign 可能你又要留意下咯。我諗仲有CrowdStrike 啦，星期二 CRWD 其實係難買嘅 CRWD。OK all time high 啦已經，all time high 我哋更加唔好搞佢，即係你呢啲好難玩，即係佢最驚就係假突破再跌翻落嚟，成日都係咁。咁呢啲我諗避開佢啦。咁反而調翻轉就係納指好強啦，今日
回咗嚟呢度之後，期貨再衝上去啦。嗱，其實如果佢係咁咧，我哋有得睇啦，有一目標。咁我諗短期會升翻嚟呢度同埋呢度咯，係啦。咁佢好好嘅打咗個底啊，幫你哋。咁呢度咧急跌落嚟，上個星期跌咗落嚟咧就會升翻，係啦。咁 Bitcoin 就唔靚啦，我估會再跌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就係佢個波段嘅落筆又未到，又唔到喎，唔知點解，好奇怪啊，凌空咗，所以我覺得呢度有機會打晒落去添。即係 Bitcoin 如果有啲乜嘢唔對路，Bitcoin 要去翻98,000呢啲位咯，係啦。咁今日反而係啲升啲科技股啦，Meta 啦，其實 Meta 係最靚，即係如果再買，我覺得如果個市再升，我覺得要追 Meta 咯，係啦。咁 Tesla 又之前所講啦，回咗落嚟啦，咁我諗佢回調完之後都會升嘅，但係依家冇一個好嘅靚嘅機會，我哋唔好理佢啦。嗱，反而依家係 VST 加 Meta 咧係當炒啦會，係啦，咁。大致就係咁啦，咁同埋今日港股好靚啦，今日跌咗落去，我做咗個升㗎今日，不過我喺呢度買，不過可惜佢呢隻咧11點半再打翻嚟咧，其實好唔尋常，我俾人打咗，呢個買唔到，冇辦法啦，咁呢啲我技術以外嘅嘢啦，即係唔啱時間嘅嘢我都唔敢追，咁但係會唔會跌翻落嚟呢度再跌咧？聽日咁唔知，但係應該我估佢收復翻晒咧期貨咯，我覺得佢可以向上，咁我覺得我今日都同啲朋友講，如果港股都升，咁喂美股一開市唔跌完都要升咯，即係我覺得港股咁樣升，美股唔係唔俾面啊，係咪先？咁其實老實講咧，雖然過咗一日，唔係太多睇市，但係唯一就係好就係港股又轉好，係啦。咁同埋今日轉翻晒啲，上個星期五咧係轉防守板塊嘅，今日調翻轉咯。原本係呢啲係升嘅，今日調翻轉，即係個市係向好啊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你睇個 heat map 呢幅圖咧，search trading heat map 咧，stock heat map 就會有條 link。咁一般都係一係就科技股走勢啦，防守就係finance 加 retail 啦，即係嗰啲 consumable 嗰啲嘢啦，係啦，即係呢啲啦，P&G 啊 KO 嗰啲啦。咁依家調翻轉就係升科技板塊啦。咁我諗 AVGO 啲人就係炒到佢升為止啦，係咪？即係星期五前啦，次都係咁樣。咁但係 AVGO 已經 all time high 都升到，其實好靚啊啲隻股。你諗下，由佢跌翻落嚟138升咗一倍248，冇乜股係咁。但係呢啲股應該係有利嘅，我覺得。即係 Nvidia 都唔好，AVGO 都唔會太差，因為佢啱啱出嗰隻 Broadcom 嗰隻82Lit 嘅 CPU 咧，好多廠賣嘅，其實都非常之好嘅效能。咁我諗呢啲個生意會係唔錯咯，我估佢哋係啦。咁仲有啲乜嘢可以睇咧？真心講，機會不太多，係啦。咁反而如果做一做升嘅都做強勢啦，做 Netflix 啦，TSM 就未夠咯。其實 TSM 就好似美股嘅走勢咁啦。如果係咁，我做美股，我會呢段時間我會集中做指數咯，係啦。咁恆指個股可能嗱，如果金股咧，我哋睇下 GDX 啊，哇升晒上去，咁我覺得反而呢啲咧值得買少少嘅，即係可能佢如果有量度目標咧，呢啲咁玩咧，佢會去到56蚊嘅，即係如果你可以買下啲一個月嘅 option the money 嗰啲，可唔可以上到去61蚊咯？即係56至61蚊。我覺得佢依家衝上去黃金係再升嘅，即係你期貨我都會買升咯，係啊，不過就要等佢回一回先咯，係啊，呢幅唔係嗰幅黃金嚟嘅，呢個係另外一個。係啦，咁如果真係升咧，3500啊都係，係啊，破頂期望睇到嘅，咁我唔知啊。如果好少美股升同埋黃金升嘅，咁一定有啲隱憂，我有啲擔心咯，係啊。咁所以個股市我唔敢睇得咁暢旺，咁你就係
邊炒邊食啦，係啦。咁主要 VST 啦，我上次之前講咗。咁如果再升，我會買 Meta 啦。嗱，我就係買大股嘅呢度，我唔會買啲細股嘅。嗱，Apple 唔好買啦，因為 WWDC 下星期一出，我唔知依家佢期望管理係太差，突然間好少少會再升啊，定係點啦嚇？咁我呢個係我隱憂嚟嘅。咁外匯全部由於 DXY 唔開邊咧，冇乜嘢等啊，咪睇啊，開咗邊先有嘢講。即係依家好唔清晰啊，係啦。咁港股咧仲有啲乜嘢係好咧？我估係黃金嘅股咯，嗰隻乜鬼有隻股日日都泡沫，不過升到天花板嘅黃金我唔講啦，我覺得風險太大啦。已經買 GDX 嗰啲金嘅 ETF 咧，其實係 OK 嘅，係啦。咁呢隻就新聞啦，打針嗰啲 BioNTech，咁我諗呢啲消息股你買唔到㗎啦。咁我哋反而就想仲睇翻行情板塊，其實 XLK 又 OK 喎，即係依家係炒翻呢啲喎。XLY 就普普通通啦，XLF 都係好嘅，XLE 就唔好啦。Healthcare 都係唔好啦，所以你唔好買嗰啲 United Healthcare，唔好撈底呢段時間，係咪？咁個英國指數期貨都好好啦。如果你炒咧，我覺得咧你想做啲，我覺得可以炒 UK100嘅，係啦。咁 QQQ 我係有嘅，我希望佢再衝上去嘅，再衝上去就係531啦。咁我唔知捱唔捱得到，我買一啲 call 係啦。跟住其他嗰啲就我睇下有冇啲股係可以揀咗出嚟係有機會嘅先，其實都冇乜，唔係好靚。我自己覺得，連 AVGO 都升埋上去咯。一係咁咯，因為呢幾日一係依家就係臨升市前就買少少咯，即係佢應該開市前假突破咁你就走咯，即係星期四前走。唯一係炒，但係呢啲風險好高喎，你即係啲 profit ratio 唔係咁靚嘅嘢，所以我冇乜嘢好介紹咯，係啊。再唔係就一係就買 MAG7呢隻嘢啦，係啊。即係我覺得佢哋嗰幾隻大佬嘢，係啊。呢度有 UNH 喎，唔好買佢啦，我建議。係啊，佢不利嘅。咁納指就上面假突破升翻上嚟，呢度升翻。如果今日陽燭咧，希望再破上，其實破上一定有啲消息嘅。其實呢段嘢咧橫行係好難玩嘅，所以我覺得就算你聽完之後覺得冇乜嘢做，又唔好理佢咯。真係突破咗呢個19330幾咧，就追咯，追咩啊？追 Meta 啊，追 VST 啊，追 Nvidia 啊嗰啲咁咯，我覺得追啲大股咯，係啦。咁 Tesla 如果佢轉仲係跌嘅，就唔好搞佢，買啲升緊嘅嘢，甚至乎你可以短炒最勁嘅 Netflix，咁食幾 percent 嗰啲咁咯。即係我會做，甚至乎 TSM 咯都係好。如果 Nvidia 好嘅話，係啦，即係我會玩呢啲咯。個圖靚嗰啲啊，係啦，圖靚嗰啲我都講咗㗎啦。Apple 唔靚啦，Nvidia 係可以啦，Meta 係可以啦，Microsoft 咧其實好勁啊！你喺呢個位 console 我哋嘅等爆邊，即係我覺得可以入少少 long call at the money，照3個月咯。咁睇下咪突然間爆咗嘢咯，或者爆咗嘢先買都未遲。咁恆指700我好難話啦。其實恆指有機會已經係咁，但係700跌得深啲啊，係啦，即係其實佢都係好似嗰啲4浪嗰啲 friend 咁樣嘅，咁佢開咗邊行咗先。但係有啲難啦，我諗佢衝咗上去你再玩咯，因為呢段波段你好難玩嘅呢一段，係啊，恆指係有啲難嘅。咁德指期貨都 overextend，又唔捨得落，即係全世界都係咁啦。咁 anyway 啦，其實insight 就係頭先嗰幾樣嘢啦，係啦。咁大家聽多次啦，唔明就咁我諗Crypto 黃金係總之回調你再買上啦。Crypto 就唔好沽佢住先啦，雖然唔靚嘅，咁但係你去到一啲重要位咧，9萬幾都可以再買上咯，我覺得。咁
咁我去到呢度先啦。咁冇乜特別嘢就即係 update 唔到。咁 S&P 呢個啊，期貨圖嚟㗎，待爆開啊，係啊，全部都係待爆開。咁所以未有今日個消息鼓勵唔到，所以冇去睇。好啦，去到咁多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